啦，咁我點解會入到呢個導賞員咧？咁樣事緣咧就係都係阿 Suki， 我第一參與咗聖雅各，其實仲有一個叫做社區經濟叫時分天地嘅。咁因為當時湊住個女咧冇乜地方去玩啊，咁就行到嗰度咧，見到咁多活動咧，咁就參與咗。咁咁啱灣仔生活館嘅即係民間生活館咧就成立咗啦，咁佢亦都想揾翻呢度嘅灣仔嘅街坊幫手做當值員。咁 Suki 咧就響隔離嘅時分天地咧，咁就揾咗我哋一班嘅街坊嚟幫手做當值員。咁但係後嚟因為做當值員，我哋原來唔單止要介紹館裏邊嘅嘢，咁原來我哋都要介紹埋出邊灣仔出邊嘅一啲歷史建築物啊，同埋我哋自己住響灣仔，對灣仔響呢10年裏邊嘅變化有啲乜嘢即係嘅改變即係嘅感受啊，你嘅體會係點啊咁樣。咁我哋就我就做埋灣仔嘅導賞員咯。